咁啊，當然大風極都唔夠啲紅衫軍呢，就真係吹到去邊就殺到去邊。而家圍國會啊嘛，佢哋又淋血，又圍國會，又唔俾人開會。所以咧，我成日話咧，如果呢個世界咧仲有人話香港嘅時事節目咧，就淨係識鬧政府咧，嗰個人咧一係咧就唔喺香港住，一係咧就喺古代翻嚟，一係咧就冇用腦諗嘢嘅。我哋而家都點止鬧政府啊？你要睇晒成個世界有咩發生，兼且係以聽眾、以市民、以消費者嘅權益為依歸，咪仲係靠鬧政府啊！真係勾得好緊要啦。比如話謝偉俊咁啊，身為功能組別議員，都好清晰啦即係老老實實，佢而家同 TIC 即係旅遊業議會，喂好多都可能係會投票俾佢嘅人嚟㗎喎。咁但係你面對住消費者其實最後就係旅客，與其係幫你做嘢，亦即係導遊嘅利益為依歸嘛。如果唔係你冇客冇導遊，開邊度開到旅行社啫？咩團都唔使搞啦。咁啊，立法會議員旅遊業界謝偉俊繼續喺電話度啊，謝偉俊。係，很歡迎係早晨。咁啊，我哋就聯絡咗董耀中同埋胡兆英，即係 TIC 旅遊業議會嘅主席。咁啊，兩位都唔喺香港嘅。咁啊，董耀中就話佢哋晏晝3點會再開會。咁我都想了解係咩會啦，因為你又有 inbound 又有 outbound 即係入境同出境嘅會啦。咁但係胡兆英主席咧就好好，佢呢刻咧就身在南中國，都特別咧就打電話嚟想同你傾一傾。咁不如交俾謝偉俊，你同胡兆英傾一傾先啦。胡兆英主席你好，早晨，唔該晒你先。係早晨，胡兆英啊，你可唔可以澄清一下謝偉俊頭先所講嘅，即係話呢一個決定重開去泰國曼谷嘅團呢，喺而家仍然有紅色外遊警示底下呢，係只係一小撮人嘅一個決定嚟嘅，你可唔可以澄清下？其實咧，旅遊業議會屬下咧有個佢個外遊委員會嘅，咁外遊委員會咧其實就係我哋大部分喺外遊做外遊嘅旅行社都係嗰個會嘅成員嚟嘅。咁上一次我哋決定咗紅色線之後咧唔開團咧，都係呢個委員會落嘅決定嘅啫。咁其實咧我哋喺成個機制之下咧，有一啲突發性個事講嘅時候咧，我哋未必下要可以經到理事會嘅。咁啊經一個係直屬嗰個委員會嘅人咧，佢會掌握個市場嗰個脈絡咧，可能會做得準啲咁多㗎。咁其實我哋上一次開完會之後咧，都同啲旅行社大家都好多表達得好清晰咧。我哋只不過開翻團，如果有旅客或者覺得佢認為佢自己唔想去嘅時候咧，旅行社會幫佢哋咧解決翻晒佢哋所要求嘅嘢嘅。我哋冇強迫過晒所有市民或者所有領隊咧，一定要去出發呢一樣嘢。咁呢樣嘢我哋俾翻個靈活性咧，俾翻自己業界，因為點解咧？好多時候咧就兩邊都有個意見唔同，嗰啲就話我唔想去，有啲人話喂我啲假期唔可以再改啦，我要出發啦咁樣。咁變咗我哋咧寧願就話唔好一刀切咁咧，俾翻個靈活性咧，俾業界同埋佢哋自己啲客戶，因為香港好多出境旅行社咧都好顧商譽，同埋咧都係以一般市民個安全為一個大依歸嘅。喂，但係胡兆英我澄清一樣嘢，跟住我俾謝偉俊講，成唔成團咧？據我了解咧，我都有成日幫襯你哋啲業界啦，我相信就唔係旅客決定成唔成團，但係我成日打去問成唔成團啊？佢真係即係你冇理由俾翻個幫我哋旅客，唔係好合理係嘛？如果平時成唔成團咧，就係旅行社自己決定咧，就因為點解咧？佢報名嘅人數咧影響到成唔成團，即係航空公司出機位嘅時候咧，係會一個團體票嘅時候咧，一定要到得個人數先出到呢個票嘅。咁如果平時正常日子就會話我哋唔成團，就會喺幾日之前就通知翻旅客唔成團咧，大家有個準備嘅。但係今次嚟講，我哋其實就已經咧喺政府即係一出到紅色警戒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即刻將嗰個旅行團咧覺得唔明朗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停咗。咁胡兆英，我明嗱，我再問多一句啦。咁先唔理旅客啦，你話旅客好想組團去，咁你就照俾佢啦。簡單嚟講，咁但係調翻轉頭，成咗團就要派導遊去嘅噃。咁你哋個導遊個保險點計咧？如果係咁，保唔保到佢嘅咧？定係個導遊你又話，如果你願意揾命搏嘅，我哋唔介意你去咧？千祈唔好咁講，我哋其實咧係員工，我哋旅行社係最大嘅資產。就係我哋完全咧唔會有強迫性旅行團就話喂你揾命搏去啊，你問成完全唔會嘅。咁但係點解我哋有啲咁嘅因素咧？我哋同當地嘅接待社同埋你哋傳媒嘅報導，同埋政府一個外遊警示咧，我哋集合咗幾樣嘢咧先決定去嘅。咁呢個聲音其實咧係過往我2個禮拜咧，我哋自己業界又好，我哋自己部分嘅員工都好，喂點解我哋唔出團啊？人哋旅遊自由行翻嚟嗰啲人都話冇事喎。咁我哋
先有呢個聲音咧。但係政府話有事啊嘛，政府話，除非你就話政府嗰個紅色咧就唔準啊咁。完全唔係咁講啦。嗱，你睇到上一次咧，嗱我哋個睇到咧，佢一路都係自己佢哋自己泰國咧內邊一路都降緊溫嘅，係咪先？即係話又都將個規模縮細啊個成㗎啦。我哋其實一路同政府好緊密聯絡咧，就係所有呢啲紅色嘅警示啊呢啲咁嘢。咁但係咧有一時啊喺旅遊界一個我哋要了解一部分香港市民嘅意欲，就話佢今日就已經攞晒假期，改完再改，改完再改。胡兆英啊，我諗我哋就冇你咁叻啦，亦都冇熟過業界啦，阿胡兄。我淨係想問你啫，即係其實紅色出唔出到團，而家係咪冇關聯㗎啦？其實我淨係想了解呢樣嘢啫。嗱，紅色警示咧就係政府就當嗰個地區發咗個保安局發咗個警示嘅啫。咁其實咧政府都即係我哋都覺得就話其實就我哋唔可以淨係參考單一方面嘅嘢啦，亦都要睇咗成個市場嘅情況啦。咁有好多時候就話我哋即係有時話我哋好似早兩個禮拜我哋唔出團嘅時候係一個好落荒嘅決定，就話唔做團㗎啦。我唔知道嗱，問埋阿謝偉俊咧，我唔知道你哋有冇一個法律嘅責任咧？即係譬如你要同業界講就話，就算啲旅客話我覺得冇乜問題，我覺得應該照去，你哋都應該照組團俾我去嘅時候，你有個法律責任提醒佢，喂，政府而家係紅色旅遊警示，請你留意翻呢一樣嘢，講翻俾佢聽有啲咩嘢唔賠，要清楚列明。我哋業界有做呢一樣嘢嘅。有冇簽紙佢知道啊？因為老實講，有冇機嗱有冇包即係所謂包機？如果有事要接佢翻嚟咧，就人人要俾錢嘅，即係嗰樣嘢就唔係個旅客自己話我想去就去嘅，到時冇機翻嘅時候咧，就納稅人要俾錢。謝偉俊琴日都特別提到呢個問題，阿 Paul 你講兩句啊。係嗱，各位呢個問題咧，已經唔係話咧去唔去出發個問題，其實關乎咧就廣大市民嘅安全利益。關乎咧 TIC 作為所謂監管業界嘅機制，究竟係咪一小撮人呢可以咧互相包庇咧無法無天咧，咁咧就將成個 TIC 騎劫咗，作一啲決定咧用 TIC 嘅名義出一啲咁嘅公開嘅聲明或者決定，但係事實上咧只不過係當事人幾個老闆坐埋喂咧。就話咗咁啦，去啦！我哋但係阿謝偉俊嗱，我頭先好嚴重嘅，我聽到阿胡兆英講咧，如果胡兆英咧佢否認呢樣嘢嘅話咧，唔該佢拿出證據來，幾時個 board 係通過咗話佢哋咁樣做？幾時呢個歐邦 committee 開會係正式開會啊？定還是幾個歐邦嘅會委員咧自己坐埋傾就算數？呢個好大嘅分別。TIC 不斷強調，政府都不斷講話咧，我哋 TIC 咧就有一個獨立理事嘅機制，可以監管住 TIC， 平衡翻業界同埋非業界或者大眾嘅利益。但係事實上喺呢件事上突顯咗咧，喺呢啲咁嘅情況下咧，係完全咧係 TIC 運作唔到嘅。謝偉俊嗱咁啦，嗱先睇翻佢原本個決定本身有冇問題啊？胡兆英可以提供多啲資料啦。咁但係胡兆英而家個事件去到呢個階段，你認為你作為主席需唔需要召開翻嗰個大嘅理事會去睇翻成個問題咧？嗱，其實咧，我哋自己咧第一件事咧，我哋今日晏晝咧，我都會趕翻嚟香港咧，開翻嗰個外遊委員會嘅委員嘅。咁跟住咧，如果有需要性嘅就話咧，我哋可能會即刻同一時間咧會開翻個 e-board 嘅。咁就 e-board 之後就平衡翻晒頭先阿謝議員所講嗰個業界利益啊、公眾利益啊、議會成個運作上嘅情況嘅。咁點解呢個 e-board 唔係事先你哋決定作任何嘢嘅時候應該開嘅咩？嗱，點解要而家之後咧即係要補鑊咧？因為點解我唔係完全唔係補鑊？因為點解上一次咧，我哋開停團嗰時候咧，都係經外遊委員會咧。因為其實外遊委員會咧入邊就差唔多有我哋嘅成員有25個㗎。咁25個咧都係自己喺業界即係喺行頭好有聲譽嘅旅行社嚟㗎。咁變咗嚟我哋咧有好多嘢，我哋個 board 嗰度咧係每一個月咧。胡先生，我想問你先，而家呢個所謂外遊委員會嘅主席咧，江百昌先生係咪 Oriental 東方航空公司嘅負責人先？嗱，我諗其實咧，我哋議會所有嘅委員嘅理事咧，佢嘅損失最大先。係嗱，阿波或者咁樣啦。胡兆英啊，跟住就話外遊委員會嘅召集人咧係我哋理事，佢係以一個我哋所有理事嘅旅行社身份講清楚。胡兆英，阿波，請你聽我講一句。嗱，我呢件事應該分咗兩個層次去講嘅。TIC 你哋嘅家事，我哋都會關注。咁但係我哋應該關注一個更闊嘅，就話嗰個紅色警告個機時究竟可唔可以運作得到暢順？嗱，胡兆英。